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講 OpenCode 呢一個開源嘅 coding agent，我覺得佢就非常順手嘅，同時間咧佢都提供到足夠嘅免費模型額度俾大家使用嘅。今日咧，我哋會講 OpenCode 嘅兩個版本咧，包括嗰個 Terminal 版本同埋嗰個 Desktop 版嘅。Terminal 版即係嗰個叫做 TUI 啊，個 Desktop 版咧就係 GUI 啦，即係有 Window 嘅有啲掣可以撳啊嗰一種啦。嗰個 Terminal 版咧就會係個重點嚟嘅。咁我哋會講講佢點樣 config 啦。咁佢 config 咧就有兩個 level 嘅，包括嗰個 global 嘅 level 啦，同埋嗰個 project 嘅 level 嘅。咁另外咧，我哋會講講點樣整一啲 agent 啦，點樣整一啲 command 啦，同埋 skills 諸如此類嘅嘢啦。嗰個desktop 版咧，嗰個用法咧，同個 terminal 版咧就其實大同小異嘅。咁但係咧，佢就會傾向一次過咧就將所有嘢咧就擺晒出嚟。咁所以咧如果你一開始就睇個 desktop 版咧，其實都比較吃力嘅。咁最後咧，我哋會講嗰個 debugging 即係講一啲debug 嘅技巧啊。即係隨住嗰個 project 越嚟越複雜嘅時候咧，你簡單咁樣叫嗰個 AI 去 fix 嗰啲 bug 咧，可能係未必咁有效噶啦。咁所以咧就有一啲嘅建議俾大家嘅。嗰個時長咧大概就係1個鐘左右嘅。咁我哋打翻開 OpenCode 嗰個官網啦。咁呢度咧佢都講到咧，佢係一個開源嘅 AI 嘅 coding agent 嚟嘅。咁呢度咧就講佢點樣安裝啦，又或者你可以撳呢度咧 download 啦。咁佢呢度咧有一個terminal 嘅版本，另外呢度咧有個 desktop 嘅版本嘅。terminal 嗰個咧就係打 command 噶啦，咁嗰個desktop 嘅版本咧就係有個 Windows 嘅咁你可以有 GUI 可以用嘅。咁但係呢個咧仲係 beta 嘅啫嚇。咁我哋主力咧都係講個 terminal，其實兩個嗰個用法咧大同小異好差唔多嘅。你學識咗個 terminal 咧，自然就會識用嗰個 desktop 噶啦。咁我哋 copy 翻嗰個安裝嘅 command 啦，譬如我哋用 npm 去安裝嘅，我哋就 copy 呢個啦一陣間可以用翻。咁我哋去翻佢嗰個GitHub 嗰個 page 先。咁呢度咧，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可以喺呢度提問啦。咁另外咧，佢後邊亦都有教咗你點樣安裝啦，諸如此類嘅嘢。OK。咁稍後咧，我哋就會用嗰個 npm 嘅 command 去安裝啦。咁所以咧，你事先要安裝咗嗰個 Node.js 先啦。咁我假設大家已經安裝好啦。咁嚟翻嚟呢個 PowerShell 嗰度嚇。咁我哋喺任何一個 folder 咧就 paste 翻呢一個 command 落去嚇，就係npm 呢一個安裝個 command。咁由於我之前已經安裝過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好快嘅。咁已經過咗啦。咁我哋可以測試下啦 ，OpenCode 減 V 就睇翻佢 version， 咁就行到啦並且佢 show 咗嗰個 version 出嚟就係 1.17.7 嘅。咁我哋只要 CD 翻任何嘅 project 嘅 folder 就係 CD 翻任何嘅 project 嘅 folder， 然之後咧就可以行翻個 OpenCode 嗰個咁而家由於我已經係進入咗我想要嗰個folder 啦，譬如我當呢個係一個 project 嘅 folder， 咁咪打 OpenCode 咁樣啊。咁佢就可以行到嗰個 terminal 嗰個版本噶啦。咁你見到呢度有好大嘅 local 啦 ，OpenCode 啦。咁呢度咧就係你嗰個 project 嘅 folder 啦。咁呢度咧就係個 version 個名。咁中間呢個咧就係嗰個 checkbox。咁呢一度咧佢就有個 build 嘅字嚇，佢有兩個嘅primary 嘅 agent 即係主要嘅 agent 有兩個。第一個咧就係 build 就係我嚟寫嘢嘅。第二個咧就係嗰個 plan 嗰個咧就係我嚟計劃又或者你唔想佢寫總之唔想佢寫嘢啦咁你都可以用 plan 嘅，唔一定係計劃嘅咁點樣 switch 呢一個 build 同埋 plan 呢個 mode 咧或者叫 agent 咧，咁你就用 tab 呢度講咗，呢度教你。
tape， 咁就 plan 嘅啦。即係你喺 plan 嗰度打嘢，咁佢就唔會影響到你嗰個 disk 嚇，唔會影響到你個 folder 入邊嗰啲文件嘅嚇，佢唔會改嘢嚇。咁佢通常咧呢個愛嚟做乜咧？就係愛嚟計劃嚇，即係譬如喂，我想做啲乜乜乜乜嚇，跟住咧佢咧就會反問翻你佢有啲唔清楚嘅嘢，佢會問翻你，然之後咧你答翻啲問題咧，咁佢就可以幫你整咗個 plan 出嚟。咁完成咗之後咧，你由於你仲喺 plan mode 咧，你就要出翻嚟跟住咧就可以叫佢做大概就係咁樣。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嗰兩個 primary 嘅 agent 你可以 switch 嘅。咁呢度咧就係嗰個模型嘅名，咁佢可以駁落去唔同嘅模型嘅。而家你睇到呢個 Big Pickle 呢一個咧就係佢其中一個免費嘅模型嚟嘅。咁但係呢個模型咧就好得意啊！佢冇開名啊，你都唔知佢係咩模型啦，亦都唔知道佢係咩 version 嘅咁我哋可以用呢個 slash 嘅 command 啦，呢個 slash model 咁樣咁可以揀唔同嘅模型嘅譬如呢一個咧就係Big Pickle 啦，你見到呢度咧係 free 嘅，免費嘅。跟住呢個就 DeepSeek V4 嘅 Fresh Free 咁我通常我都係用 DeepSeek 呢一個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小米嗰個 V2.5 嗰個 Mimo 嘅模型啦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Nvidia 嘅。咁佢好多時都會變嘅呢啲免費嘅模型，譬如之前有Minimax 嘅模型啦，亦都有試過係有 Qwen 嘅模型啦咁樣佢好多時都有如果有啲新嘅模型咧，佢就會俾你試下用咁樣但係咧 free 嘅模型咧，佢就係一般係會收集資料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敏感嘅嘢咧就唔好打上去啦。OK， 咁但係如果大家純粹係學嘢嘅，咁就冇乜所謂啦，我覺得。咁一般我就用翻 DeepSeek V4 嘅，我哋轉翻 DeepSeek V4 嘅。咁佢你見到後邊咧，佢除咗呢個模型嘅名啦，佢仲有個 provider 啦，呢個就係佢個提供者嗰個名啦，即係其實呢個咧係佢自己個平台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叫做 variant 咁你可以用 variance 嗰個咧去到改翻，即係你究竟你要佢諗嘢諗得即係深唔深入啲咁解啦，或者如果你簡單嘅咪撈咯咁呢啲比較複雜啲嗰啲可能就係可能你 set 翻 max 咁樣啦我哋 set 翻個 medium 先啦。OK。咁頭先講到咧，佢有個 send 嘅，其實佢仲有其他嘅，佢應該係 connect 呢個咧，你見到佢有叫你可以叫你揀 provider， 咁你有個 OpenCook Send 嘅啦，呢個就係佢自己call API 嗰個 platform 嚟嘅嗰個provider 你可以揀呢個啦，咁亦都可以揀呢一個高嘅，呢個咧就係佢自己subscription 即係。每個月咧俾我記得好似係俾10蚊咁樣美金啦咁係去 subscribe， 咁佢就會俾一大扎嘅國產嘅模型你可以用到咁樣嘅，主要都係國產嘅呢個 subscribe 呢個，咁呢個咧就即係多啲模型可以揀啦咁你亦都可以駁其他嘅模型譬如呢啲 Google 或者Anthropic 或者係阿里巴巴即係處理嗰啲全部可以喺度揀啦即係譬如你喺出邊 join 咗啲 plan， 你可以喺度入嚟打翻咁樣啦譬如 OpenRouter 咁樣，你咪可以 search 翻啦，跟住你咪 set 翻嗰啲 API 嘅 key 咁樣啦。connect 又或者係DeepSeek 啦即係如果你係付費嘅咯，亦都可以喺度 set 翻嗰個 API 嘅 key。咁總之咧，你喺呢度咧就用嗰個 connect 嗰個咧係駁去唔同嘅模型啦即係駁去唔同嘅 provider 咁揀模型咧就係 model 同埋個 provider 同埋個 connect 咧就係唔同嘅 model connect 個 agent 嗰個咧其實就係頭先講個 tape 嗰個啦
我哋唔需要打 command 去 switch 咯嚇，咁直接用嗰個 tape 嗰個仲方便簡單啲嚇。咁即係下邊呢度咧，大家都知道佢做乜啦。咁呢度呢啲就係嗰啲 help 嗰啲啦。跟住下邊有個 tips 啦。咁我哋去翻呢一版咧，就係佢嗰個講佢嗰個 send 嗰個 provider 嘅。咁其實即係即係充咗值之後咧，就可以用佢呢度提供嘅一啲嘅 API 咁樣啦。咁當然呢個係按用量去收費嘅。好多模型都可以用到，咁但係如果你係佢嗰個高嗰個 subscription 咧嚇，其實佢嗰個係 low cost 嘅 subscription 啦，咁其實呢個咧就淨係可以可以用到嗰啲國產嗰啲模型嘅啫嚇，咁係大扎。咁當然啦，佢亦都有啲嘅 usage limit 嘅，咁大家可以喺呢度睇睇嚇。不過呢個咧唔係一個廣告嚟啊，咁我冇建議大家去 join 嘅。我哋講咧純粹就係講免費嘅模型嘅啫嚇，咁就係我哋會用呢一個DeepSeek 嘅 V4 Flash Free 呢一個模型去講嘅啫。好啦，我哋開始使用嗰個 OpenCode 啦。咁我哋喺呢個 Chatbox 嗰度咧就輸入我哋嘅訴求。咁我哋今次咧就整一個鐘嘅，好簡單嘅一個鐘。咁你可以選擇喺嗰個 build 嗰個 agent 嗰度做，直接叫佢做，又或者你可以用嗰個 plan mode。咁一啲簡單嘅嘢，其實你直接喺個 build 嗰度其實都 OK 噶啦。咁但係我哋假設我哋而家用嗰個即係穩陣啲，用個 plan 嗰個 mode 先啦。我哋試下用個 plan 嗰個create digital clock in red color to show the current time 嗰個 format 咧就係HHMM SS 咁樣。好，而家咧就進入咗嗰個 plan 嗰個 agent 嗰度做緊啦。咁佢由於我冇提供到好多嘢咁佢咧就會反問翻我喂，你究竟想用乜嘢寫咧譬如 HTML 啦或者係 Python 啦咁樣或者你自己提供一個你自己嘅 answer 咁樣。咁我哋就揀 HTML 啦。咁你留意咧呢度咧其實係可以用 mouse 嘅呢個就唔同普通嘅普通嘅 command line， 呢度係可以用 mouse， 譬如可以 copy 咁樣嘅即係可以用嗰個mouse 去選擇一啲字咁樣OK， 咁呢度咧就係佢更新咗嗰個 plan 就係整一個 HTML 嘅文件然之後咧就問翻我唔 OK 啦咁我accept 佢，咁我就出翻去嗰個 build 嗰個 agent 嗰度我哋譬如 OK 咁樣，咁佢就會開始做噶啦。咁佢已經整好咗啦但係喺睇之前咧，我哋望一望呢度先啦。咁呢度咧就有個叫 context 嘅嘢嘅。所謂 context 即係嗰個上下文啦，咁大家可能都知道少少啦。個模型咧就只能夠睇一部分嘅嘢啫，唔可以即係所有嘢都睇晒嘅。佢有個 range 嘅有個 context 嘅 windows 嘅。咁譬如係100萬200萬我唔知你用嗰個模型係幾大啦咁佢呢度咧就顯示咗你用咗幾多 token 啦，同埋你呢度嗰個 context 嗰個即係用量係幾多譬如5%，其實呢度都有講到嘅。咁你可以喺呢度睇，又或者呢度睇。即係如果你個 window 咧你細嘅話咧，佢就唔會 show 呢一邊嘅。咁所以咧佢呢度咧都睇到嘅。咁呢個咧就盡量係細啦而家5%當然係非常之健康啦。咁你標到去即係譬如超過咗一半咁，可能你就要考慮下，即係需唔需要即係壓縮下嗰個 context 嗰個 size 咁佢有一個 command 叫做 compact 嘅compact 咧就可以將佢壓縮咗。
咁其實而家當然其實就唔需要壓嘅，因為太細嚇。咁啊，只不過係我哋即係 demo，我哋就做俾大家睇，或者係 new 咧就直成個 section 咧就 clear 咗佢嘅。OK， 或者你Control C 退出去入翻嚟，其實一樣嘅啫。咁你而家咧就整咗之後咧就變咗就1% 咯，咁就非常之細啦嚇。咁但係就唔需要即係次次都去壓縮佢嘅，咁即係你要去到一個位咧，就太即係用得太多啦，咁先至需要壓縮嘅啫。OK，嗰個 new 咧其實應該係唔係 clear，係應該係嗰個即係整一個新嘅 section 啊，即係譬如而家咁樣 new 咁就從頭開始過咁解嘅啫嚇，即係嗰個就嗰個 context 咧就清空咗嚇，咁但係咧其實佢舊嗰個 section 咧，其實你仲可以存取嘅嚇，你撳翻 sections，咁你可以揀翻你嗰個 section 入翻嚟，咁啊一樣喺度嘅，即係所以咧就唔係完全係 clear 嘅。咁即係佢只不過係整咗個新嘅 section 咧，咁個新嘅 section 個 context 係 clear 咗咁解嘅啫，即係唔係 clear 啦，係冇嘢咁解啦嚇。咁呢度咧要分清楚。好啦，而家我哋睇翻我哋嗰個鐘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 source 啦。咁當然呢個好簡單，佢用 JavaScript 同埋 HTML 就寫到啦。咁我哋 preview 落去咧，我哋見到咧佢有嗰個一個好大嘅字啦嚇，咁紅色嘅啦嚇，都大致上都符合我哋個要求啦嚇。如果你需要佢改嘅話咧，你都可以叫佢改啦嚇。咁但係呢個咧我哋都滿意噶啦嚇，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就唔會改啦。喺 OpenCode 入邊咧就有兩種唔同嘅 config 啦。咁第一種咧就係 global level 嘅，第二種咧就係 project level 嘅。咁 global level 其實亦即係嗰個 user 嗰個 level 啦嚇。咁即係話當個 user 打開嗰個 OpenCode，不論你係邊一個project 都好啦嚇，其實佢都會 load 嗰個global level 嗰個 config 嘅嚇，咁佢就裝咗喺依度呢個位置嚇，蛇仔 .config OpenCode 呢個位嚇，咁佢入邊咧亦都有好幾個 subfolder，譬如 skill plugins agents commands 呢啲咧你都可以直接將一啲文件咧塞入去呢啲嘅 subfolder 入邊，咁你就可以安裝咗，譬如安裝啲 command 新增一個 agent 新增啲 skills plugins 咁樣嚇。咁另外咧就會有一個叫做 OpenCode.json 啦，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主要嗰個 configuration 嗰個文件嚟嘅，即係譬如你裝一啲譬如 MCP 你都可能會即係打開佢做一啲 edit 咁樣嚇，咁呢個咧就比較小心啲啦，因為你整錯咗咧，可能就開唔到嘅。咁另外一個就係有一個 agents.md 嘅呢個文件啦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嘅 rules 啦，一啲 guidelines 咁樣啦。咁個 project level 咧就係只係當你開嗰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先至會 load。咁你就需要整個 .opencode 嘅 folder 啦嚇，跟住將呢一啲嘅subfolder 如果有嘅話，如果有需要嘅話，你就自己開咯嚇，跟住咧就塞翻入去，咁佢就會變咗係 project level 噶啦。咁嗰個OpenCode.json 咧，同埋個 agents.md 咧，就唔喺唔同呢一度嘅嚇，即係呢度咧其實係全部喺同一個 level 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唔喺個 .opencode 入邊嘅，喺出邊嘅呢兩個。OK， 喺嗰個 OpenCode 入邊咧係有一個 folder 咧就好重要嘅，裝住晒嗰啲 config 嘅。大概個位置就喺呢度啦嚇，即係譬如而家我嗰個user 咧就叫 video 嘅嚇，咁我哋就喺個 video 嗰個即係個 user 嗰個 folder 入邊，入邊有個 .config 嘅一個文件夾嚇，咁呢個 .config 咧就唔一定淨係嗰個 OpenCode 用嘅，咁其他嘅有機會都用到嘅。咁當中有一個 subfolder 咧叫做 OpenCode 咧，咁就係呢個啦嚇，就咁即係就裝住咗 OpenCode 嗰啲 config。咁譬如佢呢一個咧就非常之重要啦嚇，就係 OpenCode.jsonc 呢一個啦嚇。
咁你可以喺呢一度咧嚇，即係佢個 documentation 嗰度睇翻個 config 究竟係點樣 set 嘅嚇，譬如set 翻一啲 model 啊啲咁嘢啦嚇，即係如果你要手動 set 嘅話嚇，咁亦都可以 set 嗰啲 MCP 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啦嚇，咁啊我哋就唔詳細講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自己喺度睇啦。咁喺呢度咧，你亦都可以加一啲嘅 folder 咧，就塞你自定義嘅嘢落去啊。譬如我哋加一個叫做 commands 嘅 folder 咧，咁佢就可以可以擠一啲自定義嘅 command 啦嚇。咁或者你可以擺一個 skills 嘅 folder 啦嚇，或者係擺一個plugins 嘅 folder 咁樣嚇，咁得㗎，你可以將嗰啲嘢咧擺入嚟。譬如我哋自定義一個 command 先，我哋自定義一個叫做 git init 嘅 command 嚇，markdown 文件嚟嘅。咁我哋就 copy 翻佢嗰個內容先。咁呢度咧，我就準備咗一個 git init，我哋自定義嘅 git init 嘅 command 啦。咁佢就同我哋準備咗一個 git ignore 嘅文件啦嚇，大家用個 git 就知道 git 係一個本地嘅版本控制系統啦嚇。咁佢就即係會呢個 git ignore 嘅文件咧，就係即係會filter 咗一啲我哋唔想做版本控制嘅嘢啦嚇。咁即係類似一個 list 咁樣啦，所有符合呢個 list 嘅嚇，其實都係唔會擺落去嗰個做 versioning 嘅就唔會做 version 嘅嚇。咁所以咧呢個咧就非常有用嘅，係可以壓住嗰個 size 啊，壓抑住個 size，唔好俾佢即係變好大咁樣啦嚇。即係有啲嘢我哋唔需要做版本控制啦。咁跟住咧就行嗰個 git init 嘅 command 咁樣嚇，就做一個 git init 嘅。OK，咁當我哋 save 咗喺佢嗰個呢一個位置呢個 command 嗰度咧，咁呢個就 globally 咧，咁你呢個 user 咧，其實就可以用到呢一個 command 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CD 翻去另外一個 folder 啦叫做 OpenCode Basics Git 咁樣啦。咁你喺呢度咧開翻個 OpenCode。咁我哋睇睇嗰個，我哋啱啱整咗嗰個 command 嚇，即係git init。咁我哋可以直接執行我哋頭先嗰個 command 嚇。咁我哋仲記得咧，頭先個 command 其實係做兩樣嘢啦嚇。第一樣咧，其實就係準備嗰個 git ignore 嘅文件嚇。第二樣咧就直接行嗰個 git init 嗰個 command 嘅。咁你見到佢咧用咗之後咧，佢就會同你整咗嗰個 git ignore 嘅文件同埋initialize 咗嗰個 git 嘅啦。咁嚟翻嚟嗰個VS Code 嗰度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嗰個 git ignore 嗰個文件咧，其實已經準備好咗嚇。咁亦都佢就已經同我做咗個 git init，我哋隨時可以 commit 噶啦。喺嗰個 terminal 版嗰個 OpenCode 嗰度咧，都支持嗰個聲音嘅。咁我哋可以喺嗰個 .config OpenCode 入邊啦嚇，就加個 tui.json 嘅文件啦嚇，然之後咧就係 copy 翻呢一個入嚟。咁咧佢就會可以支持嗰個聲噶啦。好啦，我哋而家已經重新開嗰個 OpenCode 啦。我哋而家就想測試下佢嗰個聲音。咁suppose 咧，而家做完嘢之後咧，佢就會有個音效嘅。呢個咧就好方便啦，因為我哋唔需要下下及住佢做完未嚇。咁當佢做完咧，佢就會出聲啦嘛嚇。好，我哋簡單咁樣叫佢寫一個 script 嚇，譬如 check 翻嗰個股價咁樣啦嚇。
我哋去翻個 plan mode 啦嚇，write Python script to check stock price of Google 咁樣嚇。咁你留意下佢會唔會出聲啦？咁佢整緊個 plan 啦。聽到啦嚇，咁佢有個聲，咁就佢俾咗個 plan 我，咁我就 accept 個 plan 啦嚇。Suppose 佢做完咧都係會有聲啊。OK 佢已經做完啦，我哋可以試下測試佢啦嚇。佢仲唔止係 check Google 添啊，佢自己打返個曲咧可以 check 其他嘅添。OK，咁仲好啲。咁我哋見到咧，而家又多咗一個 stock price 嘅文件啦，嚇，主要就係用嗰個 Y Finance 去 check 翻嘅。咁我哋自己行下啦。我哋要打 Python 嘅 stock price 跟住如果你要 check Google 嘅就咁樣啦嚇，或者你唔打都得，佢因為佢話係 default 噶嘛。default 呢個。咁我哋試下 check 嗰個 SpaceX 啦，咁check 到咧就係呢一個嘅192.5嘅 ，OK，咁即係話佢嗰個 script 都係 work 噶啦嚇。咁另外咧呢一度咧就可以 commit 嘅嚇，咁但係我哋咧就暫時唔 commit 住。So far 咧我哋就仲未 commit 嘅。咁我哋其實咧就可以喺 commit 之前咧，我哋可以 check 一 check 究竟佢會唔會有啲特別嘅問題啊咁樣嚇，咁有個 code review 嘅，佢自動嘅，我哋咧可以用一個 review 嘅 command 嚇 by default 咧佢就 review 嗰個 uncommit 嘅 change 嘅，咁review。咁因為你本身你有啲嘢已經 uncommit 嘅啦嘛，佢就會 check 你 uncommit 嘅嘢咯，佢就唔會 check 晒嘅。咁佢就用咗個 subagent 去做嘅，所以你 click 落去咧，你就會睇到個 subagent 嘅嘢。佢有一個 subagent 喺後邊係行緊嚇。佢用 subagent 嘅原因就係佢即係每一個 agent 咧，其實佢有一個唔同嘅 context 嘅。咁佢就防止你即係喺如果喺出邊直接做咧，佢就會掙爆咗出邊嗰個 context 啦嚇。咁喺呢度咧做完之後咧，咁佢就會翻出去咁樣嚇，可能就出邊就睇到啲 result，咁就唔會睇晒全部嘅即係中間嘅 context 咁樣咯。OK，咁佢就同我掃咗一啲即係可能嘅問題出嚟啦。譬如喺嗰個 stock pie 嗰度嚇，佢可能會有一個 bug 啦嚇，咁即係一個 robustness 有可能有一個問題啊，有啲亦都有啲 minor 嘅問題咁樣嚇，咁有一啲文件咧，就係譬如呢個 git ignore 就冇問題嘅咁樣。OK，咁我哋翻去 parent 嗰度，而家你呢個咧係喺個 subagent 嗰度啊，咁我哋翻去個 parent 嗰度，咁喺呢度。咁佢行完之後咧，佢 return 翻出嚟咧，咁嗰個context 又大咗啦。而家個 summary 咧就係呢一個，即係頭先嗰個 subagent 揾到嘅嘢嘅啫嚇。跟住咧佢就會有個 plan propose 咗嚇，我哋需要點樣 fix 佢跟住我哋翻去個 build mode 啦嚇，跟住 yes 咁樣
其實你review 唔 review 都得嘅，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普通自己寫嚟玩下嘅，咁就review 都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你要即係比較認真一啲嘅咁你可以做埋個 review 咁你就可以令到嗰個問題會比較少啲啦比較更加安全啦，比較穩健一啲啦。OK， 咁佢就加咗3個嘅 fix 落去嘅。OK， 咁我哋就可以翻去嗰個曲嗰度睇翻。好啦，佢修改完個 stop price 之後咧，我哋就睇下佢行唔行到啦。Python stop price，今次 check 蘋果啦，咁296個4毫2嘅 ，OK， 咁都係正常嘅，咁你就可以用嗰個 review 啦，係幫你去揾一啲可能會出現嘅問題但係咧你就咁試咧，佢哋就未必試得出嘅 ，OK。咁而家當然可以 commit 啦，咁又或者你可以喺 OpenCode 嗰度叫佢幫你 commit 但係你知道啦，要如果你喺 OpenCode 嗰度做咧，係要 token 噶咁你喺呢度如果你話好簡單咁做到咧，就不如喺呢度做咗佢啦，咁自己做下。不過如果你喺嗰邊做咧，咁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叫佢自己幫你寫呢一個呢個 message。因為呢個 message 咧有陣時咧太多嘢咧，其實你就唔知打乜嘅，咁你可以叫佢作一個呢一個個 description 落去。OK， 咁而家咧就commit 咗啦。咁 OpenCode 咧就有一個叫做 agents.md 嘅文件嘅，咁佢類似係即係你可以擺一啲 guideline 入去入邊咁樣啦咁你可以擺喺你而家個 project 嘅 folder， 亦都可以擺喺即係我哋頭先講嗰個 config 個 folder 嗰度嘅，即係唔同嘅 level 咁樣啫。咁你亦都可以通過嗰個 init 個 command 咧，係叫佢幫你寫一個即係當然你可以自己準備一個copy 翻落去。咁佢寫嘅好處咧，就有陣時咧佢可以 scan 到佢而家嗰個 project 做緊啲乜咧，咁佢就同時間會記錄翻呢個 project 咧係做緊啲乜嘅。譬如我哋好簡單咁，我哋頭先喺即係個 check 嗰個股價嗰度咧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用嗰個 init 嗰個咧。而家我當我開一個舊嘅 project 咁樣啦咁用翻嗰個init 嗰個 command 去到整翻嗰個 agents.md 個文件出嚟。呢個 agents.md 就好似即係譬如個 Claude 咁Claude.md 或者 Gemini.md 或者 Qwen.md 即係唔同嘅 agent 咧有唔同嘅名咧，咁佢呢個咧就叫做 agents.md init 佢做緊乜咧？其實就喺呢度可以睇到啦。咁如果你想知道咧，其實你就慢慢睇呢一個咧，基本上就知道啦。好啦，佢已經做咗個 agents.md 出嚟啦，咁喺呢度，咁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啫，呢一個，所以佢都冇乜嘢寫咯，咁大概咧就係講咗呢個 project 做啲乜嘢，有啲乜嘢嘅點樣行佢咁樣啦，佢呢度咧就冇你嗰啲guideline 啦，如果你要寫你嘅 guideline 咧，你可以喺度自己加翻落去啦，咁佢嗰個。嗰個 agent 咧就會喺度 follow 翻你個 agents.md 去做咁樣啦。OK， 咁同時間咧，你可以將嗰個 agents.md 咧擺喺嗰個user 個 level 啦咁user 個 level 你記住咧就即係你唔好你會擺一啲 project specific 嘅嘢啦，譬如呢啲嘢你冇理由會擺入去啦，咁你可能即係將嗰啲 guidelines 嗰啲咧，可能擺翻喺嗰個即係 project level 嗰邊咧，就會比較合理一啲咯我哋而家翻嚟嗰個 user level 嗰個 config 嗰個 folder 嗰度啦，就加一個 agents.md 嘅文件落去啦。
咁我哋就要求佢咧就寫 comment 嘅嚇。咁你發覺咧佢生成嘅曲咧 by default 咧佢都冇 comment 嘅。咁有陣時咧就會好難睇啦嚇。咁如果你真係需要求 comment 嘅話，你可以咧就喺呢度咧就叫佢生成嗰啲 comment 啦嚇。咁由於佢係 user level 咁，所以凡親嗰個 user 用親嗰個 open code 咧，佢都會讀一讀呢個 agents.md 嚇。佢會發覺佢要求你輸出呢個 comment 喎，咁佢就會加嗰個 comment 落去咁樣啦。我而家咧就再重新啟動嗰個 open code 啦，因為我哋加咗嗰個 user level 嗰個 agents.md 啦，叫佢加 comment 啦。咁我哋睇睇咧，而家新生成嘅曲咧係咪會有 comment 啊？我哋叫佢寫一個 script 去 compare 翻兩個 stock price 啦，比如嚇 create Python script to compare stock price of two company 咁樣啦。咁 suppose 咧，佢而家已經係 load 咗個 user level 嗰個，亦都 load 咗嗰個 project level 嗰個嚇，兩個 agents.md 嘅都係 load 咗嘅。What default ticker pairs you would like？ 咁用呢個啦，係 default 冇乜所謂嘅啫。OK， 呢個就係個 plan， 咁我哋就 approve 佢啦。最主要咧呢度咧，我哋就睇佢有冇 comment 嘅。好，佢已經完成咗啦嚇。咁我哋睇翻呢一度睇翻嗰個結果啦嚇。你見到咧，其實佢咧就加咗嗰啲 doc strings 落去啦，係都有啲 comment 啦嚇，咁就清楚好多噶啦嚇。咁你見到咧，以前嗰個咧其實就乜都冇嘅嚇。咁即係嗰個user level 嗰個 agents.md 咧，其實就喺度作用緊嘅啦。咁你而家咧當然可以 commit 啦，又或者可以 review 下佢啦嚇。咁我哋就即係簡單就咁 commit 咗佢算啦嚇。compare stock 咁樣嚇。OK。agents open code 入邊就有兩種唔同類型嘅 agent 嚇。第一種叫做 primary agents， 第二種咧就叫做 sub agents。primary agent 咧應該大家好熟悉噶啦嚇，就係最主要嗰兩個嚇。build 同埋個 plan 就 build in 就有呢兩個 primary agent 嘅。咁 sub agent 咧就build in 咧就有三個嚇。第一個就係 general 啦，咁第二個就係 explore， 第三個就係 scout。咁但係呢個 scout 咧應該咧就係移除嘅啦嚇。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呢兩個就 OK 啦嚇。general 同埋 explore。general 咧就係 read write 嘅 ，explore 咧就係淨係 read 嘅啫。咁佢呢啲嘅 sub agent 咧就會俾個 primary agent 咧就係調用嘅嚇。即係譬如嗰個 build 嘅 agent 可能會叫general 嗰個 agent 咧去做一啲嘢咁樣嚇。咁點解要咁做咧？因為每一個 agent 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個 context 啦，有個 limit 嘅。即係你可以當佢係一個腦咁樣啦嚇。每一個 agent 都有一個腦啊，個腦有一個容量啦。如果嗰個 primary agent 咧下所有嘢都自己做晒咧，佢個腦就好快會塞滿晒嘢噶啦。咁所以咧佢就會嘥一啲嘢咧俾個 sub agent 做嚇，做完個 sub agent 就話翻俾佢聽個結果咁樣嚇。咁所以咧佢就唔會污染咗嗰個 primary agent 嗰個context 啦，令到佢變到好大咁樣嚇。
咁啊防止呢個情況。咁除咗佢會自己會叫嗰個 subagent 做嘢之外咧，你都可以直接叫嗰個 subagent 做嘢嘅。你可以用 add 嘅形式啦 ，add general 啦 ，add explore 咁樣可以叫佢做嘢。OK， 嗰個 explore 咧主要就係睇翻啲曲啦咁樣。嗰個 general 咧你可以當佢係一個打雜咁樣啦嚇。咁佢下邊嗰度咧，亦都教你點樣整一個自己嘅 agent 嘅。譬如好似呢個例子咁啦，佢有個 mode 咧就係嗰個 subagent 啦，佢有個 description 啦，跟住咧就係下邊咧就係佢究竟要做啲乜嘢嚇。佢呢個咧就係做 code review 嘅呢個 agent。咁我哋亦都會試下自己整一個 agent 出嚟玩下嘅。呢張 slide 咧就概括咗我哋頭先講嘅嘢啦。我哋有兩種類型嘅 agent 啦，包括係 primary agent 啦，同埋 subagent 啦。primary agent 有 build 同 plan，subagent 咧有 general 同 explore。咁每個 agent 咧其實都有佢自己嘅 context 啦。咁我哋有兩個選擇啦，一係咧就擺喺嗰個user level 嘅，即係呢個 global 呢個dot config open code agents 入邊。另一個咧就係 project level 嘅dot open code agents 入邊如果冇 dot open code 嘅 folder 咧，你就自己 create 咁就得噶啦。咁你將一個類似咁樣嘅文件咧就塞入去，咁我哋就會改一改呢一個，然之後咧擺喺project level 嗰度，我哋試下喺 project level 嗰度因為我哋未做過 project level 呢個咁我哋喺呢度開咗個 dot open code 嘅folder 啦，入邊就加個 agents 嘅 folder 啦，咁就將佢擺喺呢一個 markdown 嘅文件喺入邊，我哋將個 review 嗰個咧就改咗做 security advisor，security advisor，咁主要咧就都係 review 嚟嘅，但係就 focus 喺嗰個network security 嗰度嘅，安全性注重安全性多啲嘅。OK。咁我哋開翻個 open code 啦，make sure 咧，我哋而家喺嗰個 project 嗰個 folder 入邊咁你就唔好去錯第二個 project 咧，因為頭先我哋設定嗰個咧就係 project level 嘅 agent 嚟嘅。如果你去咗第二個咧，你就揾唔到嗰個 agent 噶啦。咁喺頭先我哋就 define 咗一個 security advisor 嘅 subagent 啦。咁我哋而家係 add 翻去指明佢做呢一個工作啦。我哋嘗試下即係叫佢譬如 check 所有嘅 .py 嘅文件咁樣。咁你見到呢個標誌咧，就話翻俾你聽咧，而家仲係個 build 嘅 agent 做緊。咁你見到咧，而家咧已經assign咗俾個 security advisor 去做啦。你 click 落嚟咧，咁你就走咗入個 subagent 嗰個 field 嗰度咁睇緊呢度咧就係佢嗰個 context 啦咁佢就不斷咁樣去諗緊即係做緊 review。OK， 咁佢就揾到一啲 minor 嘅issue 出嚟啦咁我哋就出翻去出邊咁而家咧就跳翻去嗰個build 個 agent primary 嗰個 agent 嗰度就從嗰個subagent 咧就出翻嚟啦。咁你見到咧嗰個subagent 咧都有一個一個咁嘅結果出到嚟嘅咁然之後咧咁佢就問你會唔會implement 翻嗰啲 fix 咁樣啦咁由於我哋而家咧就純粹係 demo 呢個 subagent 啦咁我哋呢個咧同我哋冇關嘅，我哋唔好理佢啦咁總之咧大概咧嗰個 subagent 咧就係咁用，你可以自己 define 一個嘅 subagent 嘅。咁呢個 open code 咧都支持呢個 skills 嘅。咁所謂嘅 skills 咧就係一啲可重複使用嘅一啲嘅行為啦咁即係當個 open code
裝咗某一個 skill，咁你可能有即係佢覺得有需要用呢個 skill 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觸發咗就使用咗某一個 skill 嘅。咁你就會即係要將佢 save 咗喺嗰個 skill.md 呢個文件入邊嘅。咁你可以擺喺 project level 啦，亦都可以擺喺嗰個 user 嘅 level，即係 global 嘅 level 啦嚇。咁係 skill.md 嘅文件，佢個名咧好得意，今次咧就唔係嗰個文件名嚟嘅，係個 folder 個名嚟嘅，肯定記住係 folder 個名嚟嘅。咁佢下邊咧都有啲 example 教你點樣寫你嗰啲 skills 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自己寫一個呢啲嘅 skills 去試下 ，OK？ 咁我哋決定就擺喺嗰個 global level 嗰度啦。咁即係嗰個 .config OpenCode 入邊嚇。咁我哋喺呢度咧已經頭先已經整咗一個 skills 嘅 folder 啦。咁我哋將我哋之前寫好嘅一個 skill 咧就 copy 落嚟啦嚇。咁大家記得咧，我哋頭先講過咧，就係嗰個 skill 嘅名咧，其實就係嗰個 folder 個名嚟嘅嚇，就並唔係嗰個文件名嚟噶，呢個小心啊。OK，咁佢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個 markdown 嘅文件嚟嘅。佢呢個咧就係叫做 flowchart from source，即係從嗰個嗰個源代碼嘅文件咧去生成一個 flowchart 嘅一個 skill 嚟嘅。咁佢要你必定有個名啦，有個 description 啦嚇，否則佢就唔知道佢點樣去即係佢唔知佢呢個skill 係做乜嘅啦，點樣觸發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嚇。咁呢度咧就有一啲嘅 instruction 係教佢點樣做嘅。咁主要咧，我哋就將嗰個嗰個文件啦嚇，即係個source 啦 ，source file 啦，將佢轉化成一個 Mermaid 嘅 diagram 咁樣啦嚇。咁即係你當佢係一個即係 flowchart 嘅一個 library 咁樣啦嚇。跟住咧，佢就會將佢 save 咗做 HTML 咁喺一個即係佢就會 save 咗喺嗰個diagrams 嘅某一個 flowchart 嗰度嚇嘅一個文件嗰度咁樣嚇，大概就係咁樣嚇。跟住咧，佢就完成咗咧，佢就會整一個咁嘅 message 咁樣。OK，咁簡單就安裝咗嗰個 skill 噶啦嚇。咁我哋可以試一試睇下揾唔揾到呢個 skill 先。好啦，我哋而家咧就翻去我哋個 project folder 啦。我哋而家試一試佢係咪真係睇到個 skill 啦嚇。我哋睇翻先嚇，嚟打翻 /skills。咁你見到咧有一個叫 flowchart from source 啦嚇。咁呢度咧，咁所以咧我哋就知道咧嗰個成功認到呢一個 skill 嘅文件嚇。咁我哋唔使打佢出嚟嘅嚇。咁因為佢係可以自動觸發嘅。咁但係我哋要輸入一個文件啦嚇。咁你哋 check 翻究竟有啲咩文件先嚇。我哋打感嘆號咧就行翻個 shell 嘅 command ls， 我哋睇翻我哋頭先寫咗啲咩文件，係一個叫做compare stock， 一個叫做stop price 嘅。咁不如我哋就試下 check 呢一個咧嚇。stop price 啦，check 唔係 check 應該係 generate flowchart for stop price dot py。咁我冇提到嗰個skills 嗰個名㗎，咁佢自己去決定需唔需要用個 skills 嘅。咁你佢觸發咗啦，佢知道係需要用呢個 skill， 咁所以咧佢就根據個 skill 嘅做法咧，咁就幫你正在生成嗰個HTML， 咁佢就話 OK 啦。咁我哋睇睇先嚇，就擺咗喺嗰個 diagrams 嗰個 folder 入邊嘅。
我哋睇睇啦。OK，好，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diagram 啦，喺個 main 入邊啦，進入咗嚟之後咧就係做咗個 set up，跟住get stop price 跟住咧就係有冇 exception 咧，有成功咗就走入嚟呢度個 price 係咪 none 咧？如果係咧就編 error，如果冇咧就係即係編翻個 percentage 同埋嗰個 name 啦 price 同埋個 change，咁下邊有個 source code 噶嘛。咁呢個咧就成功用到我哋自定嗰個skills 啦。當然啦，個 skills 就唔一定係自己寫嘅，你可以上網去揾好多唔同嘅 skills 嚟用嘅。譬如你可以去呢個網站啦，咁你可以喺呢度咧就 search 翻啲 skills 嚟，你就可以用翻佢個 command 咧就可以安裝翻 npx skills 咁樣。譬如我即係有個好出名嘅叫做 super powers 啦，super powers 你可以喺度 search 啦。咁你見到咧有好多 super power 有一大紮嘅skills 你可以安裝咁樣啦，你可能 click 入去你睇到啦，跟住咧你 copy 佢咧，你就可以用呢個 command 咧就可以自動幫你安裝咗啦咁樣咁呢個咧我哋就唔講啦咁大家可以有興趣咧自己揾翻你中意嘅skill 去安裝嚟試用咁但係要注意咧就係通常啲 skill set 都係好燒呢個 token 嘅咁大家要留意啦。我哋而家咧就講講 LSP 係咩嚟啦。咁譬如我哋而家開咗嗰個stop price 一個 Python 嘅文件啦咁即係我哋譬如個 mouse 咧就喺個 info 上邊停留，咁你發覺咧佢會出咗呢一個原來知道呢個係一個 variable 嚟嘅喎，即係譬如話你喺呢度，咁我哋又知道呢一個咧係一個 function 嚟嘅喎，佢又會 return none 嘅喎，咁樣又或者如果有一啲錯咧咁我哋譬如喺呢度咧我哋又知道咧佢呢度咧應該係有個 syntax error 呢一嚿嘢咧係有錯誤嘅喎，咁如果嗰個 agent 知道呢一啲嘅資料咧，咁佢就對佢即係改嘢咧，佢就會有好好嘅即係會好啲啦嚇。即係因為如果你純係以文字嘅角度嚟睇咧，咁你就完全唔知道你當前改緊嘅嘢係乜嘢嚟啦，亦都唔知道你改咗之後有冇錯嘅。咁如果你有 LSP 嘅話咧，佢就會知道佢即係佢當前睇到嘅嘢究竟係一啲乜嘢嚟㗎。咁即係唔同嘅 language 咧，亦都有唔同嘅呢啲嘅 LSP 啦。咁所以咧即係唔同嘅 language server 啦。咁如果enable 咗呢樣嘢咧，咁佢咧就會即係睇得清楚啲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咧而家咧就嘗試 enable 翻嗰個 LSP 先我哋睇翻嗰個 OpenCode 嗰個 LSP server 個 page 咧，咁你發覺咧佢係支持好多嘅呢啲嘅 server 嘅即係譬如佢揾到某一啲嘅 extension 咧，咁就可以撈翻佢出嚟咁樣啦咁但係by default 咧嗰個 LSP 咧就係 disable 咗嘅，咁當你 enable 咗之後咧，佢就會如果揾到呢一啲嘅 extension 咧，佢就會嘗試去使用嗰個 LSP 個 server 啦，咁但係佢要有一啲嘅要求咧要符合咗先得嘅，咁就係即係譬如呢度嘅要求啦即係呢個 column 就係嗰啲要求啦即係你可能會有一啲嘢咧，你需要 install 咗，你先至會佢先至會同你揾到嗰個server 咁樣啦。OK，咁所以咧你就要 make sure 你嗰個即係個要求咧都會要符合，你先至可以即係同時間你又開咗個 LSP 嗰個 enable 咗咁佢就會即係會睇得清楚啲咁樣啦。咁而家咧我就未 enable 個 LSP 嘅，咁我哋喺嗰個 OpenCode 嗰度咧，我哋嘗試叫佢check 翻某一個 Python 嘅 file 啦check 睇叫咩名先
stop price stop price dot pi check 翻呢個啦 stop price dot pi。咁如果佢有 LSP 嘅話咧，佢就會知道得更加清楚嘛。但係你見到而家咧就係 disable 咗嘅，而家 disable 未 enable 嗰個 LSP 嘅。咁 suppose 咧佢遇到你呢一個Python 嘅文件咧，佢就會撈翻相應嘅 language server 先至係嘅。咁而家咧就因為 disable 咗咧嚇，咁就未得嘅。咁我哋要去 enable 翻佢。咁我哋去翻嗰個 global level 嗰個 config 啊 ，global config 啊，即係 user level 嗰度啦嚇，即係嗰個dot config opencode 嗰個位，係咪？你去翻嗰個 opencode dot JSON C 或者 dot JSON 嗰個位置啦嚇，我哋打翻開嗰個 LSP 咁樣嚇 ，LSP true 咁你再 restart 翻嗰個opencode 咧就可以試啦。OK， 我哋而家已經 enable 翻嗰個 LSP 啦。咁我哋睇睇今次咧佢有冇顯示個 LSP 係成功 enable 咗嚇？你見到呢度已經唔同咗，唔係 enable 係變咗噶啦嚇。當佢存取 Python 嘅時候咧，佢會見到佢咧就用咗個 Pywrite 嗰個 language server 去做嘅。咁所以咧佢 suppose 咧佢係會睇得更清楚嘅。咁所以咧就更加容易去更加容易去 edit 啦，你嗰個文件啦，即係譬如有啲錯咧，可以好明顯可以睇到啦，又或者佢知道佢edit 緊某一啲嘅 variable 咁樣嚇，咁就唔會好似即係將佢完全係當文字咁去處理啦嚇，咁就會有一個優勢喺度啦。我哋啱啱就安裝咗嗰個 OpenCode 嘅 desktop version 啦，我哋簡單咁講一講點樣用啦。咁喺中間呢度咧，咁你見到個 recent project 啦，咁你可以 click 翻之前開過嘅 project 啦。喺左下角咧，我哋見到嗰個 settings 啦。我哋喺呢度可以揀翻個語言啦，你可以揀中文啦嚇。咁我就揀翻英文啦，因為我想即係對比翻嗰個terminal 嘅 version 嘅。咁下邊咧，譬如呢度咧就係可以揀翻個深淺嘅色啦，咁我哋揀翻深色啦。咁你亦都有 theme 嘅，咁呢個咧就唔揀啦。有啲 font 嗰啲啦，可以喺度 set 翻咧。咁亦都支持嗰個聲音，咁我哋就唔需要喺嗰個 TUI 嗰度去設定嘅。咁呢個咧就比較方便啲。另外咧，呢度咧就係嗰個 provider。咁佢有好多唔同嘅 provider 啦，就係 OpenCode SAN 嘅 provider 啦，同埋高嘅 provider，呢個就 subscription 啦，呢個咧就係按嗰個用量去收費咁樣啦嚇。咁仲有其他唔同嘅 provider 啦，你可以睇到。咁另外咧就佢有一啲免費嘅模型可以用嘅，我哋亦都係用嗰個 DeepSeek V4 嘅 Flash 嘅版本去試啦嚇。OK， 咁嗰個OpenCode 咧喺背後咧，其實係行緊嗰個 server 嘅，咁所以你喺呢度咧會見到咧個 OpenCode 個 desktop 嘅 version 咧，佢其實咧就呢度咧可以揀個 server 嘅嚇，咁你而家咧就係揀一個 local 嘅 server 啦，咁你亦都可以駁去唔同嘅 server 嚇，你睇翻嗰個 address 啦，輸入翻 address password 嗰啲嘢，咁就可以加個新 server 轉咁樣啦嚇。咁你都可以放嗰個 OpenCode 出去俾其他人用嘅嚇。咁不過呢度咧我哋就唔講啦，詳細你睇翻嗰個 documentation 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加新嘅 project。咁喺呢度咧亦都可以開 project 啦。呢度咧就係嗰啲 recent project 嗰啲啦。譬如我哋喺呢度咧，我哋開翻一個全新嘅 project 啦。咁你喺呢度咧，亦都可以開其他加唔同嘅 project 落嚟。你發覺咧，
喺呢度咧，你就可以好快咁樣可以 navigate 到唔同嘅 project 嘅。呢個咧就係我哋舊嘅之前寫嗰個嚟嘅。咁喺呢度咧就會有一個 section 嘅 list 啦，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好快咁樣 switch 嗰啲 section 咁樣睇翻嗰啲內容嘅。咁我哋翻嚟我哋新開嗰個啦，完全係空嗰個，我哋睇睇。我哋啱啱講過啦，呢度有個 section 嘅 list 啦。咁以前咧就係嗰個terminal 嗰 version 咧入到去咧，其實就有一個新嘅 section 嘅啦嘛。跟住咧你就用 sections 去 switch 翻唔同嘅 section 就去翻啲舊嘅 section 咁樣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就冇呢個 sections 嘅 command 噶啦，就係唔可以通過 section 嘅 command 去轉嗰個 sections 撈翻出嚟嘅。咁我哋可以做嘅咧，就喺呢度呢度有個 section 嘅 list 去轉 section 嘅。咁你亦都可以縮翻埋佢，咁你就唔需要下下睇住個 section 去做嘢啦，咁多啲位啦。咁喺呢邊咧就有個 review 即係話改嗰啲嘢咧，可以睇到啲 diff 嗰啲，咁有咩改過咧，可以喺呢度咧就睇得到。你呢度咧亦都可以整一個 Git 嘅 repository 咁樣啦，咁你撳呢一個掣咧，佢就會縮翻即係唔見咗嗰個 review 嗰個panel。咁呢度咧就係個 server 啦，佢哋啲 MCP 啦。如果你有嗰啲 tools 係 set up 咗，你喺呢度會睇到啲 MCP 嘅 server 啦，嗰個 LSP 嗰個language server protocol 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plugin。如果你有裝到咧，就喺呢度咧亦都可以睇到嘅。OK，喺呢度咧亦都可以做個 searching 咁樣啦，咁下邊呢度咧就打你要做嘅嘢，又或者係打 command。咁呢度咧就轉嗰個 agent，你可以用 control 加一點去轉嗰個 agent，咁樣 control 一點 pen build 咁樣去轉。咁不過呢個咧就由於佢冇顏色咧，就會比較難睇啲吓。咁呢度咧就係揀嗰個模型啦，呢度嘅一個 variance 啦，呢度亦都唔可以喺呢度亦都唔可以打 variance 噶啦，因為喺下邊咧你就係喺呢度咧可以自己搞咁section 嗰個又唔得啦，variance 嗰個又唔得咁樣。OK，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試一試咧，就用呢個 desktop 嘅 version 去整一個過三關嘅遊戲，睇睇究竟係點樣做啦。咁我哋先轉翻去 pen mode 先然之後咧就 create text based tic-tac-toe game 整一個 text based 嘅過三關嘅遊戲咁樣。咁我哋 submit 佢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個 context 就喺呢度嘅。跟住咧，你呢一個而家呢一個 section 咧就楞住呢一度啦。咁你可以 rename 佢啦，或者係 delete 佢咁樣嘅。咁佢而家係 pen mode 嘛，咁我哋就會要回答翻一啲佢唔清楚嘅問題嘅。What language should the game be written in? Python 啦。Next， should it be two player, local or single player vs AI? Two player 啦。How should AI opponent works? AI work 我之前咪應該係 human vs human， 你睇下先two player 佢冇寫係 human vs human。咁我哋不如寫清楚啲啦，no AI human vs human 咁樣啦。OK， 好啦，咁你聽到聲咧就即係佢完成咗啦嗰個plan 咁我
轉翻去 Build Mode 啦，OK 啦嚇，咁佢又整緊啦。咁你喺呢度咧，你會見到咧佢做嗰啲乜啦嚇，即係你就可以喺呢度咧就 review 翻佢講嗰啲乜。呢個佢加咗一個叫做 Tic-Tac-Toe 嘅文件啦嚇，跟住咧佢就加咗72行嘅，加咗72行嘅嚇，全部新加嘅。OK，咁我哋可以過嚟嗰個 VS Code 嗰邊嚇，咁咪睇翻 review 翻佢嚇，亦都可以嚇。我哋喺呢度咧可以行埋佢添啦嚇。Python Tic-Tac-Toe 咁樣嚇，咁我哋玩一次啦，一啦，即係 X 咧一，2，咦？點解呢度咧好似有啲問題喎？哦，原來佢係要我輸入嗰個 column 同埋 row 嘅嚇，就唔係淨係輸入一個位置啊，都幾麻煩。不如我就直接叫佢輸入嗰個position 啦嚇，唔係輸入個 column 同 row 啦，因為有排打嘅呢度。Change the input to position。OK， 我哋再試一試佢啦。我哋第一個 X 咧，我哋行角落頭呢個位啦嚇。咁圓圈咧，我哋佔翻中間呢個位啦，呢個應該係5啊。跟住咧，我哋就係X 咧就係呢一個啦，3啦。嗰個圓圈我諗就係可以行呢個嘅嚇，咪2啦。跟住咧，我哋 X 我哋試下行9先啦，我哋俾圓圈贏啦，睇下佢可唔可以贏啦嚇。嗰個圓圈就係8啦，咁係贏咗嘅。OK，咁你見到咧佢呢度咧，你 review 嗰邊咧，佢就係總共就改咗88行啦嚇，跟住佢嗰個 last turn 嘅 change 嗰度咧，就係改咗，即係將佢從嗰個 row 同 column 嗰度咧，就轉咗個 position 嘅嗰個 input 嘅。咁佢呢個咧就係佢嗰個改變啊。咁你亦都可以喺度睇到。OK，咁但係呢度咧，其實就係唔可以修改㗎嚇。咁大家注意呢度咧，唔可以修改，唔可以打字啊。你打字就會變咗喺呢邊咁但係咧你可以加啲 comment 俾佢嘅嚇。咁即係你問問題嘅時候咧，你可以 highlight 住某一部分，跟住咧加一啲嘅 comment 咁樣嘅譬如咁樣跟住加一啲嘅comment，譬如話can you make it look better？咁樣佢哋就會將佢呢一段嘢咧就 submit 咗過去即係類似一個 attachment 咁樣嚇。喺我哋都打一次啦嚇，make the bot look better 咁樣啦。咁呢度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咯嚇。咁即係
哦，點解 fail 嘅？哦，咁就得啦。咁佢似乎咧係轉咗少少吓，即係我睇翻，原本佢係用一啲即係有啲隔開咗嘅線咁樣啦吓，跟住即係虛線啦吓，咁而家咧就用咗個實線，咁就似乎係好睇啲咁樣啦。咁啊 OK 啊，咁啊大概咧就係咁用啦吓，咁你可以翻過嚟呢邊啦吓，就 commit 佢啦。好咁呢一個咧就大概係咁做啦吓。咁如果你要開新嘅 section 咧，你可以喺度做啦。你 check 翻大概而家用咗幾多啦？如果太多嘅話，即係嗰個 context 太高嘅話，你可能要喺呢度仍然係可以 compact 啦吓，亦或者開個新嘅 section 咁樣啦。喺呢度咧就再問過咁樣啊。咁大概咧嗰個用法咧就係同嗰個terminal 嗰個版本咧係差唔多嘅。我哋再補充翻少少啦吓，咁喺嗰個 menu 嗰度咧，見到咧 field 嗰度咧，佢會有啲 toggle 噶 ，toggle 個 sidebar 即係呢一度啦。toggle 個 terminal 咧，佢 suppose 喺下邊咧可以叫個 terminal 出嚟嘅。咁呢一個咧 toggle 個 file tree 咧就喺呢邊咧就可以叫嗰個 file tree 出嚟嘅。我哋試一試嗰個 file tree 啦。咁呢度咧你見到有 file tree，你就可以比較方便咁樣 navigate 嗰啲文件啦。跟住我又 hide 翻佢啦。咁我哋試下叫嗰個 terminal 出嚟啦。係啦，呢度咁你就可以打啲 command 啦。我哋亦都可以收翻埋呢個 sidebar 啦吓 ，Control B OK， 你刪翻個 terminal， 咁就得噶啦。咁喺嗰個 project 嘅初期咧 ，debugging 咧可以話係冇難度啊。咁你只要見到一啲 bug 咧，你簡單咁描述一下咧，你都可以好快咁樣 fix 咗佢嘅。咁但係喺後期咧，咁就唔同噶啦。咁一般嚟講咧，會有兩種問題。第一種咧就係會出現一啲非常之難 fix 嘅 bug。咁即係你反覆叫佢做2次、3次都係唔得嘅，即係你都預期咗咧，你再叫佢做4、5、6、7次咧，其實佢都係冇能力可以幫你做到嘅。咁當你發現有呢一種 bug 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開始即係有一個警號啦吓。咁另一種咧就係即係譬如我 fix 咗A 呢個 bug。咁阿 B 呢個 bug 咧又會出現啦，阿 B 呢個 bug fix 完之後咧，阿 A 又會出翻嚟咁樣吓，即係不斷咁反覆咁樣循環嘅啲 bug 咁呢兩個咧就係即係最頭痕嘅問題啦。咁我都會有一啲建議俾大家嘅。咁首先就係當我哋去描述呢啲 bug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係用文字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就會詞不達意啦，因為佢而家個 bug 咧已經係非常複雜噶啦，你可能咧就好難完全用文字咧去完全描述呢樣嘢噶啦。咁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咧就直接輸出一啲嘅 debug 嘅 log 即係叫佢加一啲嘅 debug 嘅 log 加一啲嘅 debug 嘅 line 咁樣。咁呢個嘅好處咧，佢就好清楚咁樣去check 到嗰個 data flow，嗰個資料啦，去到某一個位置出錯，咁就自然就係嗰個 bug 嘅位置啦嘛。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有啲比較複雜嘅 bug，好似我哋之前講緊嘅嗰啲問題咧，咁啊建議咧就首先咧就係叫佢輸出一啲嘅 debug 嘅 log。咁就好過佢不斷咁樣反覆去諗因為你諗好耐都係冇用嘅即係你必須要配合你真實嗰個執行嗰個情況，你先至可以成功 debug 到嘅。咁第二咧就係用 plan mode 去debug，咁你就唔好
唔好用嗰個 build mode 去做咯嚇，因為你用 build 嗰個 primary agent 去做嘅時候咧，佢會佢會諗啦，佢諗咗之後咧，你發覺呢個應該係一個位啦喎，咁我哋發覺有問題，我即刻 fix 咗佢。但係佢就冇考慮到咧，佢可能呢一個 fix 咧，其實佢係會影響到其他嘅部分嘅嚇，咁所以咧就會即係會出現咗呢啲即係循環出現嘅 bug 嘅情況啦。咁所以咧你用個 plan mode 咧，你就防止咗佢即時走去改啦嚇。如果你即時走去改咧，你就可能會今次係改呢度，下次係改嗰度咧，咁你啲 bug 咧就會亂晒大龍噶啦嚇。咁所以咧當你出現呢一啲嘅情況嘅時候咧，你最好用 plan mode 去改嚇。咁即係你用 plan mode 咧，佢就唔係立即改噶嘛，佢就會即係揾翻究竟需要改邊度嚇。咁所以咧你 locate 翻嗰個真正嗰個位咧先至係最重要嘅。你要揾翻嗰個 root cause 嚇，即係最根本嘅原因。咁你唔好就隨便咁 fix 咯，你要揾翻個位首先要揾翻個位先，然之後咧你再問翻 AI 究竟有乜嘢方法可以 fix 即係呢個就唔係叫你自己 fix 啦，當然係你都係要靠 AI 去 fix。咁但係咧你就係要用人為去影響佢咯，你要限制佢 fix 邊一個位置你一定要限制佢 fix 邊一個位置，你唔好俾佢隨機咁樣去揾一啲位去 fix 咯跟住咧就係 apply 喺嗰個位置嗰度如果你咁樣做咧，嗰個即係循環出現嘅 bug 嗰個情況咧，就會減少啲嘅因為佢唔會再亂嚟啊嘛，唔會喺隨機嘅位置嗰度去修改，咁就會唔會咁容易去影響到其他嘅功能咁樣啦。咁有咗即係用咗呢兩種方法咧，咁你應該會大大減輕咗呢兩種 bug 嘅問題嘅。總結時間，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咗OpenCode 嘅兩個版本啦，包括嗰個 Terminal 版啦，同埋個 Desktop 版嘅。我哋亦都知道點樣 configure 個 OpenCode 啦，亦都知道點樣整嗰啲 agent command skills 諸如此類嘅嘢啦。咁亦都識得用我哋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講過一啲嘅 debugging 嘅技巧即係當我哋面對一啲比較複雜嘅 bug 或者係一啲循環出現嘅 bug 嘅時候咧，咁我哋可能你要善用嗰個 log 啦同埋去善用嗰個 plan mode 嚟到做 debug 嘅。咁今日就係咁多啦，多謝晒各位。